如果你寫得高深啲咧，就係用個鼻梁去吸氣即係話即係擘大個口咧，啲氣咧就喺個口腔度，咁喺個鼻窿度扯落去咯，係嘛？即係佢都係係禪定嚟噶嘛，係咪？剔一剔佢嚇。嗱，佢啲口訣講咗，大家記住佢咯喎，係嘛？唔緊要，你即係唔需要話寫到好即係同我一模一樣嘅。你總之照呢部嘢寫到2成就好好噶啦嚇。寫呢啲字咧，多一畫少一畫唔係咁緊要嘅嚇。你睇到乜嘢寫乜嘢啦嚇。潮。有啲速度唔好，應該慢咧就要慢，應該快就要快啊！咁當然開頭係寫嘅時候咧就要熟咗先啦，係嘛？呢個唔寫啊，讀啊，睇唔到啊，唔好寫。你自己。要不停要，支筆要震動佢嚇，呢個字咧先會有啲金石，有啲古意。唔係啊，唔係喎，唔係你先。三啊！個姓復姓異族啊！呢邊你初班啦？異族啊！初班寫嚇？初班寫完啦。哦，呢啲係初班㗎？係啊，寫完啦。你快啲叫我三文先俾你。
修字啊，修養個修，修葺個修。呢個唔記得，唔寫。筆必三字就咁解啦，啲筆話唔好直佢嚇。個廉啊嚇，啲靚車。